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 channel。上次介紹過島根警港去揾妖怪，又點可以唔介紹呢一個島根縣嘅出雲大社呢？出雲大社以供奉結緣之神大國主大神而聞名，除咗祈求戀愛，亦都可以保佑家庭、工作各方面嘅人際關係。出雲蕎麥麵就係當地嘅特色美食，喺出雲大社附近都可以品嚐到。出雲大社周邊都有唔少商店，我哋而家慢慢行下先。商店街有賣好多在地美食同埋結緣商品，嚟到呢一度揀嘢食都有排揀啦。除咗注連繩，仲有好多紀念品可以買。行到攰，嗌返杯嘢飲休息下，又可以欣賞下周圍嘅景色。商店街個範圍真係好大，慢慢睇嘅話，真係可以行大半日㗎。而家就一齊漫步睇下啦。除咗手信店之外，一路行過嚟真係好多食店。除咗出雲大社之外，都真係要預留返多啲時間行商店街啊！Can't count what I'd give to be with her. She'll pass through town, come back around, rolling in and out like the river. She's free. 好多好得意嘅紀念品賣啊！觀岸來所，仲有人力車可以坐添。名物啊！行到嚟出雲大社啦！出雲大社入邊有66隻白兔仔石像㗎。
傳喺每年農曆10月，嚟自日本各地嘅神明都會聚集喺出雲大社參加年度會議。只有喺出雲年先至會被稱為有神嘅月份，而其他地區就因為神明唔喺度，所以呢就被稱為神無月。懸掛喺神樂殿嘅大柱連繩係重達5噸㗎，係日本最大嘅掛繩之一，用於驅邪同埋象徵神聖空間。呢度就係出雲大社嘅核心御本殿，亦係日本神社大殿入邊規模最大㗎。近睇真係超巨型、超大條柱繩啊！本身出雲大社亦都係一個好有名嘅能量景點，所以都吸引咗好多人嚟祈求戀愛、婚姻同埋人生良緣。嚟參拜嘅人都係想求得一份緣分或者福氣。仲有要注意返嘅係，出雲大社嘅參拜係鞠躬2次、拍手4次，再鞠躬1次嘅。同其他神社嘅參拜方法係有啲唔同㗎。神社入邊都好大，有好多地方可以參觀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睇下。嚟都嚟咗啦，梗係要買埋魚手返去啦。咁就梗係唔少得要買埋魚手啦。魚手都有好多款式㗎，可以慢慢揀。出邊店鋪賣嘅紀念品都勁可愛。出雲大社附近都有好多松樹，可以喺度慢慢散下步，都幾舒服㗎。呢個銅像就係大國主大神啦。多謝收看，鍾意我哋嘅影片請你訂閱、讚好同埋留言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！